你好啊，歡迎各位又嚟到東莞嘅頻道啊！今日我哋玩翻童年回憶啊，頭文字 D3街機版本啊，我都係啱啱整好嘅，我一整好啊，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試俾大家睇。咁啊，佢已經有晒嗰啲入卡嗰啲功能㗎啦。咁啊，同以前一樣啦。咁你入到去咧，係可以 setting 你需要嘅嘢啊，開唔開歌啊，要唔要個地圖啊，個牌嘅輕重啊，嗰個界面嘅 display 同埋有冇得快速彈 game。咁啊，入埋去試 game 啦！咁我咁啱玩咗幾鋪，咁啊，我哋一齊同阿曾子沙雪挑下機，歌都唔使揀，就聽 Remember Me 啊！哇！呢啲界面幾耐冇見過，童年回憶啊！哦，我當年玩頭啲都係呢個名啊！我都好耐冇玩過啊，隨時會撞啊！但係嗰啲操作感同埋回憶完全翻晒嚟，即係頭啲3先係有嗰種操作嘅感覺嘅技術。撞得好金添啊！一撞佢哋就追到嘅。當年玩頭啲3都係咁，一出錯你可以基本上就多次錢啦。錯波嘅感覺啊，好耐冇試過啊！轉彎要錯波。頭先撞嗰隻彎，今次唔撞啦。同埋頭啲3嗰個速度感，唔知點解帶俾人係非常之唔同。好，贏咗啦！咁啱升車，咁啊，全個過程影晒俾大家睇啊，直至褪卡。
哦，終於升咗隻尾翼出嚟啦！勁想要呢隻尾翼，靚幾多啊？咁啊唔玩，咁啊撈出翻去，咁佢就會 save 咗啲資料㗎。好，今日短短地頭文字 D3，多謝大家收睇。